細細個咧好百厭嘅。3歲嘅時候咧就嗱呢啲樓梯啦，8級一嘢跳落去。當年咧我阿婆咧係攞啲獅子油獅子油大家知，揞住喂即刻去伊利沙伯醫院，爆咗啊！咁亂咗幾針，即係話呢個僆仔咧係咧你睇小眼咧都出事㗎。咁我聽翻我啲親戚講咧，哇你啊係最多個最難湊嘅一個人嚟㗎。你知唔知啊？你細細個啊可以咧，我哋全屋人啊幫你乜嘢執金啊，即係乜嘢周圍屙啊，全屋周圍屙，你中意屙你好似大地任你行咁樣。哇！好彩你大個咗咋。係啊，我聽翻咧，我啲伯娘啊、舅母啊嗰啲全部講我嗰啲細個，你係最衰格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咁，我介紹我 Gary 啦，我中文名叫家業啦。咁難湊，咁我阿媽就梗係好辛苦啦。到我大少少咧，佢就同我講一句説話喎，佢話家業身體髮膚受之父母，係啦。咁大家即係。你知唔知你整親係我哋係好心痛，阿媽好心痛嘅，所以你要好好咁樣照顧自己喎，你唔可以成日跌親啊、受傷啊。咁基本上我全身啲腳啊、手啊都跌傷晒，成日都總之周身拉嘅。咁啊讀書呢，即係細細個就小學生啦，差到離晒譜，即係上堂呢係可以魂遊障礙嘅。咁我媽呢，即係見我讀書咁樣呢，其實好好嘅。佢咧就話：家業，你唔係蠢啊，你係遲鈍咗少少啫。最大鑊嘅係乜嘢咧？我唔知道大家如果又係在座家長，即係有小朋友嘅，千祈唔好做呢樣嘢。啲三姑六婆喺度即係喺度等小朋友放學嘅時候，你個仔考第幾啊？今年哇，佢成績點啊？其實佢個用意咧，佢唔係想問你喎。佢用意啊，哎呀，我個仔啊，今年就差咗啦，都係全級第5咋，陰公。跟住咧，你知唔知我有咩動作咧？我係因為小學生啊，我就好羞愧咁樣咧，行去我阿媽嘅腳後邊。我唔知點樣回答，我覺得我令我阿媽好羞恥、好羞愧，好想讀好啲書，但係即係冇能力去讀啊！當年就唔興去評估噶嘛，即係覺得即係自己個價值好低。咁我當年咧小學小6派位咧，我係派咗去一間咧名校嘅美孚，打交打到出晒名嗰間。咁咧我媽咧就喂大鑊啦，即係佢驚我學壞啊嘛，咁咧將軍澳有2間中學嘅啫，當年一間咧就係官中，一間咧就係叫迦密主恩中學。咁呢間迦密主恩中學係基督教學校嚟嘅。咁咧因為咧我媽碌盡啲人情牌，我就即係掹車邊入到去。咁好感恩啦，我覺得呢個係我即係點解信耶穌其中一個神好已經安排咗一個種子。呢間即係基督教中學嘅阿 Sir 啊校長好好嘅，即係好愛耶穌、好愛主嘅一間中學嚟。咁啊，但係講翻讀書真係無心向學啦。咁我讀完中3之後咧，連中4、中5都冇讀喎。咁當年咧就有即係叫 TI， 跟住咧讀咗1年之後咧，佢就有個招聘喎，就即係學徒嘅招聘。咁咧就係電梯學徒嘅招聘。咁啊糊裡糊塗咁去見下工咯。又請我喎，即係一個16歲嘅僆仔入到一個成人嘅世界。當年嘅電梯嘅師傅，佢哋叻唔係叻整 lift， 嫖賭飲蕩吹，樣樣皆能。哇！一個僆仔入到一個成人世界嗰度，好精彩。哇！原來咁樣先係成人嘅世界，好開心，唔使讀書啦嘛，咁啊，好開心。咁啊，但係好景不常啦。咁啊，到17歲嘅時候，我阿媽咧就確診咗血癌啦。咁跟住咧喺即係醫療期間嘅時候咧，我唔知佢點解佢信咗耶穌。我真係唔知點解嘅。佢有一日就話：我信咗耶穌啊，要受洗啊咁樣。跟住牧師就當年有啲佢嘅朋友咁啊，介紹啲牧師就同佢受洗。咁佢成日出入瑪麗醫院。咁咧，佢每次咧我哋去探佢咧，佢就話佢可能初信佢唔識，佢就話主耶穌賜平安。
主耶穌賜平安。當佢化療好痛苦嘅時候，因為啲頭髮甩晒，佢話咧成個口咧都生滿痱滋，佢連飲啖水都痛。但係佢咧個眼，我仲記得佢眼神話：主耶穌賜平安，主耶穌賜平安。佢唔識祈禱，但係佢就主耶穌賜平安。其實我而家諗翻起佢真係經歷到主嘅平安。跟住我聽我阿婆講，即係我阿婆成日去探佢照顧佢。我阿婆話佢成間醫院成層咧，佢都周圍走。佢有精神，佢就周圍走，走過去啲床嗰度。主耶穌係賜平安嘅。我同你講啊，主耶穌係賜平安嘅。全層都識佢，全層嗰啲血癌嘅病人都識佢。我媽係一個好多 friend 嘅人。佢第一日確診喺法國醫院，係有過百人喺度，係佢啲朋友。得知佢血癌，佢就全部湧晒嚟。如果我媽日子長啲，可能佢係一個傳福音嘅大使嚟嘅喎，一定係。佢咁多 friend，佢咁慷慨，佢咁幫得朋友。咁但係到我攞身份證，成人身份證18歲嗰一年啦，過咗一段時間啦，可能幾個月，咁佢就併發症就走啦。咁我好記得有一幕呢，佢喺隔離病房嗰度啊，咁有個窗，其實聽到聲嘅。咁我哋對住個窗，因為要隔離呢，我唔可以入去間房。咁我對住個窗，佢望住我個樣，佢話：家業，你好靚仔啊！呢句呢，就係我媽最後可以同我講嘅説話。佢話：家業，你好靚仔。我仲記得呢，當我做嘢嘅時候呢，佢話讀唔到書唔緊要啊，因為天生我材必有用，行行出狀元。佢就係咁樣鼓勵我，即係，所以我一路預備緊，諗翻啲古仔呢。我前2日喺度預備嘅時候，我寫下我寫唔到，我喊咗個幾鐘，喺度喊，我覺得好似日子呢冇，即係我越大呢，其實我越開心，因為我知道有一日我可以好快見到佢。其實我媽走嗰陣時呢，我裏邊呢覺得呢，我終於揾錢啦，大個仔啦，可以孝順你啦，或者可以買嘢俾你食啊，但係冇機會啊。咁好快，我人生就已經走進人生嘅低潮，我就信咗耶穌。咁我記得呢，我返教會初頭嘅時候，當呢唱詩嘅時候，唱詩眯埋眼唱啦，望下歌詞就唱下咁啦。咁突然間呢，好似有一把好溫柔嘅聲音同我講：你知唔知呢？你媽媽最後一個祈禱係祈啲乜嘢啊？跟住我呢，喺內心裏邊呢，我就係祈啲乜嘢啊？我問呢把聲音，我話：咁係祈啲乜嘢啊？跟住呢，呢把好溫柔嘅聲音就同我講，佢話：你媽媽，佢話主耶穌，如果你帶走我，可唔可以幫我睇住我對仔女同埋我老公啊？跟住我當時候一路敬拜，一路崇拜緊嘅時候，啲眼淚喊到全個地都濕晒。我喺度諗，點解你唔為自己祈禱呢？點解你唔為自己醫治祈禱呢？點解你要為我哋祈禱呢？
但係我媽用盡佢嘅努力，佢都未必搞得掂呢個仔。但係神好好，耶穌呢，佢履行咗呢個諾言，對我阿媽嘅呢個諾言，佢睇住咗我喺我人生嘅低潮，我信咗主，我相信唔係偶然，一定係佢聽咗我媽媽嘅祈禱，神一定看顧住我，一路看顧住我，唔好行差踏錯。父母想子女出人頭地或者望子成龍，但係其實人嘅力好有限，但係神可以啊！我回顧咗我自己嘅一生啦，即係嚟到而家，即係我有穩定嘅職業，收入穩定，我有好嘅婚姻，好嘅老婆。我爸爸而家好享受佢而家嘅退休生活，即係我去供養我爸爸。即係有陣時，我好感恩。即係有陣時呢，有啲街坊啊或者親戚呢去讚喺我爸爸面前。即係當我結婚嗰陣時呢，咁啊話：哇，你個仔好乖啊！即係我覺得我做到啊，主。